講翻上次抌垃圾嗰個環保人士啊，同佢講乜嘢 reflection of feeling 咧，咁佢可能當中會有講一啲感嘆啦，覺得咁我哋咧個反應就係可以睇翻，喂係，我都聽到你有啲感嘆，關於呢一個人類去傷害環境呢一樣嘢。咁啊，又或者你可以 reflect content 啦，content 即係代表佢講嗰啲咩，你係講翻啲乜嘢啦。咁啊，例如佢講話，係啊，我覺得個地球啲人好多人抌垃圾，咁你咪話係都好多人抌垃圾喎咁樣。咁當中咧，你帶啲肯定同埋有個即係表情啦，咁樣代表你對佢嘅即係肯定同埋承認咁樣。咁呢招好有用嘅。咁啊係幫你打破嗰個缺口，去同佢傾理性嘅説話。不過呢個方法好難做，因為可能通常你同佢意見唔同之後先會有呢種煩惱嘅。咁今日講完咁多先，咁大家加油，拜拜。